哇！呢排香港養老院虐待老人家嘅新聞真係睇到我心都噏埋。護工又唔俾啲老人家食熱嘢，仲對啲老人家呼呼喝喝，環境又邋遢到完全唔見得人。網上好多街坊都話啦，自己屋企嘅老人家俾啲人咁樣唔公平對待嘅話，邊個唔心痛啊？做仔女嘅返工從朝忙到晚，邊度仲有精力日日睇住個養老院呢？想揾間養老院俾阿爸阿媽住得開心又有尊嚴，又令我哋可以安心返工，唔使日日擔驚受怕，咁難嘅事邊度揾啊？唔講唔知，原來有間香港人開嘅退休社區，好多老友記住過都讚到爆。今日就大家嚟實地睇睇，究竟點解佢咁受歡迎？哇！你睇下呢度嘅環境同新聞入邊嘅養老院，簡直一個天一個地喎。嗱，你哋睇下，24小時無間斷嘅監控，加上專業嘅醫護團隊助陣，仲有3甲醫院合作嘅醫生準時嚟巡查，護理員個個都持證上崗，餵飯、沖涼、康復訓練，呢啲咪叫專業啦。時時刻刻都將老人家嘅健康保護得揼揼冚，真係怪唔得咁多老人家住得咁開心啦。衣食住行乜都夠齊晒，我唔使出街，真係方便到不得了咯。好抵嘅，同埋你啲服務咧好好多嘅，並且人又好有人情味啊！買嘢又方便，住嘅環境又好，有幾百尺俾你可以自由活動嘅空間。香港係做唔到，一定係揾唔到嘅。嗱，呢間房寬敞明亮到講你都唔信啦！成間屋嘅適老化設計，緊急掣撳一撳，即刻就會有人飛奔過嚟啦。仲有專業嘅營養師根據個人嘅需求嚟定製我哋嘅3餐。樓下花園隨時可以散步捉棋，住得分分鐘他條過自己間屋啦。我都忍唔住去幻想一下自己老咗嘅時候，就嚟呢度養老。護理員同老人家相處就好似一家人咁，平時陪傾心事啦，照顧日常起居啦，仲安排超多嘅興趣活動。仔女隨時嚟探望，完全唔會有孤獨感。你睇下，我都已經融入咗呢個溫暖嘅大家庭啦。順輝康養呢度充滿住愛同埋溫暖，真心推薦大家親身過嚟體驗一下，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。